介紹翻而家4支路由器喺西 A 4支卡，同埋喺西 B 端呢度都係用4支卡，連接咗一個 VPN 嘅網絡之後呢，就喺個 VPN 入邊呢連接翻一啲 IP 嘅設備。咁而家呢個海康嘅 IP 對講機啦，咁當我喺 A 嗰個地方撳，通過4支 router 嘅傳送去到另外 B 端就駁咗一個 voice 嘅室內機，咁而家接線，接咗之後咧可以對講啦，亦都開門啦。聽到個 relay 條，搞掂之後就收線啦。咁全部個全程就係唔需要任何嘅固網連接嘅情況底下，全部係靠一個4支路由，同埋起咗一個叫做 Virtual Private Network 嘅 VPN 嘅網絡。咁而另外一邊咧，我又另外再接咗一個用一個緊急掣嘅設備啦，按掣之後咧就會見到 A 呢度咧有2隻，假設喺個 lift 入邊，就呢個喺機房入邊，咁因為係內聯網啦，所以冇問題嘅。但係跟住呢一隻咧就喺管理處，因為管理處咧係一個比較遠嘅地方咧，亦都係接住呢個4支路由。咁亦都你聽到咧喺個 lift 入邊一撳，lift 入邊一撳，咁你見得到咧 B 呢隻咧，即係呢個內聯網呢隻着咗先啦，跟住另外 B 呢邊呢一隻咧都係跳咗 relay嘅。咁如果放手就2隻一齊跳，就會個節點就會關閉翻。咁全部都係通過一個 VPN 喺 A 嘅 VPN 同埋 B 嘅 VPN 做一個連接，就完全唔需要任何固網放線嘅障礙啦。